今期咧同大家介紹一套咧位於市中心嘅蘇式園林屋苑啦，而且旁邊就係我哋嘅大型商場啦，天虹，而且咧食飯睇係樣樣都係非常之齊全嘅，交通又方便啦，配套又齊全啦，而且咧翻到我哋嘅深圳前海30分鐘，翻到香港咧1個鐘就可以啦，仲送埋你全屋家私家電產權車位，即刻帶大家去睇睇。好嘅，依家就嚟到我哋嘅示範單位咯喎，呢一邊咧係做咗一個陽台嘅，到時候咧都封好俾我哋嘅，到時候咧可以睇到我哋嘅外邊景觀咧都係非常之 OK 啊，用呢度睇書啊都係非常之舒服嘅。你睇翻我哋呢個環境咧都係非常之大噶，而且咧再行翻呢一邊咧就係到時候咧開發商會撥去一個房俾到我哋咯，然後嗰度咧係做咗一個密碼鎖嘅，完全都做好晒嘅。再睇翻呢一邊咧係做咗一個餐廳位啦，4個人坐，完全都係非常之 OK 嘅。呢一邊咧係做咗細露台啦、洗衣機位、晾衫完全冇問題。再睇翻呢一邊咧，開發商完全都係做好交標嘅，3件套全部都做好晒。然後呢邊咧又做咗一個冰箱位嘅，完全都做好晒嘅。好嘅，依家跟住我鏡頭再睇翻我哋嘅休息區，呢一邊咧係做咗一個套間嘅，而且咧全部都做好晒嘅，全部都係交標嚟嘅。再睇翻呢一邊咧就係我哋嘅客房啦。而且三邊落床位全部都做好晒，景觀咧都係非常之 OK 嘅。呢邊咧仲做咗一個乾濕分離洗手間。再睇翻我哋嘅主人房啦，一入嚟咧呢邊咧係做咗一間房嘅，到時候衣帽間啦、書房啦都係非常之 OK 嘅。再睇翻呢一邊咧就做咗一個套廁嘅洗手間，全部都做好晒嘅。再睇翻呢一邊空間感咧都係非常之大噶，三邊落床位啦係非常之正嘅，而且咧都係非常之 OK 嘅。好嘅，示範單位就睇晒啦，想要質素高嘅睇過嚟啦。而且咧呢邊咧去到我哋嘅天虹咧係2分鐘嘅時間，去到我哋嘅華發商都啦，同埋我哋嘅利和廣場啦，都係5分鐘嘅時間啦。依家咧去到我哋嘅深圳前海咧30分鐘，翻到我哋嘅香港咧大概都係1個鐘嘅時間啦。有興趣嘅直接下邊嘅鏈接 WhatsApp 啲連我帶你哋實景睇樓啦。